嗰啲安係仿仿照，咁兩邊咧就租俾私人開鋪頭嘅啊。咁我哋咧就唔會安排大家行嘅啦。點解啊？我哋行程中間有一個類似嘅行程，邊度咧？上海嘅城隍廟同呢度差唔多嘅啊，所以唔重複安排啊。咁右手邊大家睇到啦，我哋杭州咧嗰個廣場個廣場到咗朝早咧好熱鬧嘅運動嗰啲稍睇見下佢。嗰個廣場叫吳山廣場。依家師傅揸車咧，我哋上緊呢個杭州市區咧係最高嘅一座山最高。話佢最高其實都唔係算太高嘅但係總之都係山嚟講話咧都係算高嘅市區係最高嘅一座山。咁我哋即將要去嘅就係山上邊嘅乜嘢？城隍閣琴日咧我哋坐船遊西湖嗰陣時咧都要睇到嘅都要睇到嘅呢個城隍閣帶住大家咧去參觀。咁呢家個城隍閣嚟講咧同嗰個雷峰塔都好點啊？好現代化嘅點樣啊？有嗰個呢個入邊都有 lift 嘅，都有 lift 可以搭上去。不過咧，呢部 lift 係全杭州係最安全嘅一部 lift， 亦都係全杭州係最慢嘅一部 lift 㗎啦，好慢。點解咧？因為佢唔易呃嘅，佢有呃嘅，唔係剛性嘅。有呃嘅就特別慢嘅不過好安全因為升上去都咁慢，跌落嚟都咁慢。呢個安全。好，大家準備一下